Hello 大家好啊，Jean 啊，咁啊，首先好多謝大家請我飲金純酒啦，我真係好多謝大家，因為我確實即係無論點都好，我真係好多謝，唔需要講自己狀況係咩嘅，我會繼續努力，但係好多謝大家有心請我飲金純酒，希望大家都身體健康，我都係會大家都係身體健康嘅，開開心心嘅。咁啊，今次想過年前做一個分享，就係講下平時我去超市咧會點樣睇，分享下啊點樣我話覺得會健康，或者我平時會買啲咩食啲咩，咁啊再分享下。呢啲咩叫新鮮咧？就係呢啲全部冇經任何 processing 嘅製作嘅，即係呢啲橙啊、蘋果啊、提子咧，全部冇任何製作過啊嘛。咁呢啲就要食多啲啦，即係我都話多蔬菜多生果。咁啊，例如菜類啦、生果類啦、菜類啦，呢啲都係我會比常再買即係會行嘅地方啦。咁咧，因為其實即係去超級市場咧，就確實我其他一啲有好多地方我都唔會去嘅，例如係咩咧？肉類啦，因為我而家戒肉啦，係好啦。譬如例如咩咧？我哋麵包，我有提及過，我會食酸種麵包啦。咁原因係咩？因為係白麵粉，白麵粉咧會變升糖指數比較高。咁呢啲全部嘅我由細食到大嘅麵包咧，其實全部都會變升糖指數都係偏高。尤其是再望下呢啲蛋糕啦，咁啊糖分啊、白麵粉啊製出嚟。呢啲咪製作過嘅嘢啦，原身冇麵包噶嘛，原身係冇蛋糕噶嘛，即係呢啲就係即係製作過，所以就係即係唔新鮮就咁解啦。咁啊，至於果汁點解唔會，我都好少飲呢啲現成嘅果汁嘅。咁啊，原因都係有一樣嘢，點同自己鮮榨咧？鮮榨就一定係最新鮮啦，同埋一定冇加防腐劑。即係佢點樣講點新鮮都好咧。你自己都知道，其實新鮮極一定唔係可以咁樣長擺嘅，咁所以呢啲雪住啊，或指定幾日內飲咧，我覺得都還好。但係嗰啲可以擺1個月啊、擺1年嗰啲咧，點新鮮講到點樣有營養都好，都係假。講真，冇營養可以即係我諗都係食啲最快可以最新鮮嘅嘢都係咁講。啊，呢啲其實都要講下，好多人咧以為咧食麥皮咧係好有營養啦，其實並唔係，佢係其實佢冇營養嘅，佢成件事咧即係碳水化合物嘅啫。咁所以其實佢冇乜營養俾你嘅。你諗下，佢嘅營養，佢 protein 其實佢所謂嘅9.1，即係9.1克啫，其實真係唔算多。咁你見碳水化合物為最主啦。咁其實碳水化合物結果入咗你嘅身體係啲咩咧？其實都係冇其他任何嘅營養成分，係咪？咁啊同埋碳水化合物大家都知啦，跟住就容易比較如果你唔去消耗佢咧，其實就都係會積聚咗喺你身體，所以呢啲其實唔係所講嘅健康。我哋有時市場推銷咧，唔好信晒，因為佢會推廣佢食物話係健康咁樣啦。由7月8月開始咧，就開始慢慢減退。我而家其實都冇再食呢個部位食療噶啦，因為我諗呢幾個月我因為腹水問題，咁所以我盡量減低咗一啲奶類製嘅嘢咧，想睇下我腸胃會唔會好啲。呢啲芝士就都係一睇就知係製作過，並唔係啲新鮮芝士啦。咁啊，所以都係少食為主啊。罐頭全部罐頭類，我真係希望大家都係講句分享下。咁啊，我知道奶茶難免有少少咁奶茶啫，一杯仔。咁但係唔係日日飲啊嘛，係咪？咁啊，但係其他所有罐頭真係唔好掂啊，因為一定係超級多嘅防腐劑，咁啊，一定係唔健康，係咪？咁樣啦。好，咁啊，即係朱古力咧，咁我當然都好少食，都冇食㗎其實。咁可能會有黑嘅朱古力，有可能會有時會食1粒2粒，但係好少係完全係 plain 100%。嘅黑朱古力真係好苦嗰啲，咁其實嗰啲後期我都冇掂嘅。咁啊嚟到呢度，即係所謂嘅身心平衡嘅，其實好坦白咧，有時我都會食幾片呢啲嘅。咁但係以咩為主咧？當然以盡量揀粟米片啦，或者係
薯片好難免有啲由細到大嘅食嘅味咧，有時都好想要食下。咁但係可能真係會食到幾塊，但係唔係日日咁食咯。咁即係但係我覺得有時食到幾啖真係好開心，即係好感恩嘅心咁樣啦。咁所以我成日覺得食嘢係所謂嘅身心平衡係，我諗我佔咗7-8成咧，都係食緊頭先我開頭見到生果啊、水果啊，夜晚就會食魚咁樣啦，或者食酸種麵包咧，都係啲新鮮，唔會再加咁多防腐劑，加咁多升糖指數變高嘅嘢。咁少少平衡咧，我知道會掂到嘅。但係我諗我一個而家我嘅狀態好啲，其實就我唔好用即係我用 average 嚟講啦，即係喺我好 worst 嘅時候，真係完全冇掂過嘅。咁你問我而家我真係好啲啦，係啊，我真係會食翻幾啖嘅。咁但係即係好坦白，我唔會呃大家。咁但係自己酌量，並唔係真係狂食咯。咁我相信始終有個平衡係最重要嘅。今日暫時想新年前分享係關於食嘢啦。祝大家新年快樂！真係嚟緊嘅2025年，大家都健健康康、開開心心、快快樂樂。